好，今日華潤銳景賣樓46000票嗰邊咧，剛剛我過去睇過現場啦，亂到不堪。如果你哋入咗票抽唔到籤，但係又想買筍盤嘅話咧，記得唔好錯過我哋身後呢個樓盤叫影築。我哋位處於咧就係長沙灣青山道一個非常核心嘅位置。睇一睇我哋嘅右手邊，3分鐘嘅路程就已經到達長沙灣嘅地鐵站。咁最正嘅係咩呢？我哋今日睇一個2房嘅單位，原來都係600零萬買得到。3房單位仲要係特色望維港煙花景，你真係估唔到啊！1,1萬就可以入場睇到呢啲特色單位㗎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上去上面睇睇。有海景，有高層，又有特色平台，你唔係嗰度買得起啊嘛？絕對買得起啦！好多老闆咧做嘢咁辛苦，都想買一間 penthouse， 有埋大平台。重點係咩？望到維港煙花景之餘，望埋飛鵝山、獅子山咁飽覽咁多嘅景觀，好多人都會話會唔會好貴啊？之前 Dada 陳靜買一個利奧坊都要2-3千萬，但係今時今日我哋呢度完全唔需要喎，456尺嘅單位做到3房1個套房，仲要有一個133尺嘅平台俾你同家人聚會，原來都係1200萬多少少嘅喎，唔阻大家俾大家欣賞下呢個單位。嗱，今次滿足晒各位觀眾嘅要求啦。平時我哋睇嗰啲樓景觀唔算標青，但係今日我哋呢個景觀喺個房嗰度瞓醒啊，已經望到 IFC、ICC、朗豪坊，成個夜景真係都好靚。今日我哋影嘅係日景，我哋咧稍後會補翻個夜景相俾大家，真係成個曼克頓景觀啊！因為點解我哋位處於37樓嘅高層單位，前面係永久無遮擋啊，所以喺呢個主人房，呢個主人真係好幸福啊！咁呢啲落地玻璃標配嘅嘢嚟㗎啦，大床放到標配嘅嘢嚟㗎啦，仲有個衣櫃位俾你，真係都算係咁啦，456尺。哇！咁呢個平台都幾過分喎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平台咧，可以喺啲重要嘅日子咧，俾你睇住放煙花，一路燒嘢食啊！無論係7·1回歸啦、11國慶啦，甚至乎我哋係農曆新年，你都會睇到一個好靚嘅煙花景，燒住嘢食，嘆住紅酒，真係原來1,2萬就可以做得到㗎啦，老闆們。好，剛剛我哋睇完呢個影築有2房有3房特色嘅單位，如果觀眾朋友們你都想親臨去參觀我哋呢個樓盤呢，歡迎留言 DM 我會帶你睇呢啲2房3房嘅筍盤單位。記住喎，發展商今日同聽日有一個限時嘅優惠㗎，唔想錯過，快啲留言或者 DM 我哋啦，現場見。